水好好用嘅，我連呢家都攞埋過嚟，我今晚準備洗嘅啦。我尋日洗咗個頭咧，好柔順嘅，不過今日又立翻嘅啫。你可以問下梁仔同埋阿妹嘅。咁呢個洗髮水咧，佢今日特價，你唔好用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今日咧佢本來咧佢係因為佢防脫肉髮嘅吓，呢個防脫固髮啊，即係一執執咁樣跌落嚟嘅，好似我哋嘅生薑洗髮水咁樣嘅，但係佢好柔順嘅，你用過就知啦，唔使用護髮素嘅，好好用。咁佢99蚊咧，佢本來咧佢就3支嘅，咁今日特價咧，我叫佢俾多支4支啊，4支不達止。我哋有幾多包嘅試用裝啊？3包。如果你哋咧未用過嘅，驚佢有懷疑嘅，咁咧驚住佢冇得退嘅，我再送多3包嘅試用裝。你用咗呢3包，你覺得唔好用嘅退，得唔得？得。即係你買唔買都好，你試咗之後，你有3包你好用嘅留低，冇用嘅你覺得唔好用嘅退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因為佢係乜嘢噶？佢得68份嘅咋，就68份嘅咋。因為我哋已經用晒噶啦。呢一支咧係新嘅，我個屎坑嗰度你唔使攞出嚟啊，唔好攞啦，有好多啲掹煙通嚟嘅。咁咧我就我而家一支因為阿梁仔攞咗一支，我嗰度有一支，老姜嗰度一支。咁咧我而家咧我就你反正你落到去咧就幾支啊？分開晒，大家都用過，個個都話好用啊！分開晒，個個都係好用噶啦，冇然之後我再送多3包試用裝俾你哋，好唔好？好，68份啊嗱，1、2、3上車。而且佢洗出嚟好多泡嘅，我頭髮係超級多，我頭髮係超級多，超厚。唔好個超啊！你話我嘅頭髮好厚，我個頭髮好多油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嘅頭髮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嗱，我係好多油噶，我嘅頭髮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頭髮咁多情況下，我用2包試用裝就已經可以洗到2次噶啦，佢可以出到好多泡，然之後洗出嚟啲頭髮好蓬鬆嘅。你攞個翻去啦，反正你攞翻去，你試咗呢3包試用裝唔好用嘅，你咪退咗佢啦嗱。好蓬鬆嘅，頭皮都冇嘅，頭皮都冇。嗱，佢話佢冇頭皮嘅，佢好好用嘅，得68份嘅咋，你幫我睇睇啊嗱，佢有幾多份啊嗱，而家咧已經俾人哋拍咗3份啦。如果你話我啲頭髮，我想試下我哋呢一個洗髮水嘅嗱，呢個洗髮水咧，呢個牌子咧佢係新鮮打入嚟啊，小圓姐姐直播間嘅，冇嗰個愛優惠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冇呢個愛優惠啊。嗱，因為我賣完呢68份咧，佢就冇噶啦呢個洗髮水嚇。洗髮水而家俾人拍咗5份，你幫我報數啊！佢一瓶係200克，跟住而且真係好好用啊！佢呢個用起嗰陣時好蓬鬆，跟住好軟嘅，好柔軟啊，好舒服啊，好爽啊！4瓶啊，愛姐，好好用嘅，即係佢用完之後咧，有種好柔順嘅感覺。你打晒棘嘅，佢入邊，因為佢入邊有知母啊，有7百葉，有薑，有當歸，有何首烏。我哋啲頭髮咧，由金轉白嘅，你可以買噶，由金轉白嘅開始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入邊有知母同埋薑咧，去乜嘢風啊？去乜嘢風啊？個頭好痕啊？點樣嘅？你可以去試下。同埋咧，我哋啲頭髮一執執嘅，一執執嘅，甩出嚟嘅，你可以直情去試下佢，好唔好？好。你加急發貨，你買翻去咧，佢有3包試用裝，佢4支之外仲有3包。嗱，如果你開咗1支咧，佢唔退噶，你有3包嘅試用裝噶，已經俾人哋買咗20份啦，你而家係21份啦。你哋翻去你拆2包攞嚟洗1次頭，你就發現佢會好多泡噶啦。你想要一個真正你要一款質量型嘅，你可以選擇呢一個，因為佢真係用完之後，你啲頭髮好蓬鬆，你睇好柔順。你用完之後一洗你就知噶啦，我同你講，你一洗一用就知噶啦，我唔會隨隨便便去乜嘢嘅。小娟姐姐，我好想連線，但係又冇勇氣，咁你做乜鬼啊？你個心海不藍。你講乜鬼先？我隨便執一下，執到髮型出嚟，見唔見到？嗱，你睇下嗱，你唔好睇我，因為我好立嘅我個頭。你睇佢哋啊，我唔中意洗頭。然之後頭先仲已經係拗到亂晒啦，跟住我隨便執。我係點樣會點解我要賣咧？因為我尋晚嘅12點鐘，我係幾日冇洗頭，我痕醒啊！啲頭皮一執執咁挖出嚟啊！半夜問我攞風筒啊佢。半夜叫佢走入我間房，俾風筒我吹咗之後，我先至瞓得着覺，因為好痕啊！我個頭非常之痕到我撲街，痕到我敗汗，我自己都頂冇順啊！就係呢一瓶佢好好用嘅，我都話我冇咩呃你噶啦，我就係試咗又試，用咗又用，我先至俾你。只係我自己懶，唔中意洗頭嘅啫。平時咧個頭好多油嘅朋友仔，你可以直情試下，好似我咁樣啊！我尋晚到而家嘅，但係咧我好快噶我。